薩瓦迪卡都酷二拎卡。今次咧我咧就嚟到韓國啦，咁咧就去咗 Jellycat 嘅 Pop Up Store。佢今次咧係喺韓國咧第一次咧整嘅 Pop Up Store，所以咧佢仲出咗勁多新嘅款咯，就係我前邊呢一對，太空系列啊！佢哋勁得意咯。因為今次首爾嘅 Jellycat Pop Up Store 咧就係11月5號去到12月28號喺聖水洞度舉行。佢開放時間咧就係朝頭早嘅11點去到夜晚嘅8點嘅。入場嘅方法咧有2種啦，第一種咧就喺 Nevermake 嗰度預約啦，最多可以咧帶3個朋友一齊入去嘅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現場排隊啦。咁咧我今日咧係11月6號去嘅，我哋到嘅時間咧就係6點3啦。咁其實排隊方面，我覺得唔係排得太耐。我哋一開始排咧前邊都仲有5行人啦。咁但係我大概排咗半個鐘咧，其實我就已經入到去 Jellycat 嘅呢一個限定店入邊啦。咁今次咧呢個 Pop Store 咧總共咧就會有10款嘅新嘅 Jellycat 嘅公仔系列啦。咁我咧就買咗其中8款，咁而家咧就同大家開箱一下。第一款咧就係我手上嘅呢一隻太空版花生啊！花生咧係都幾有特色嘅，因為咧佢頂帽咧係做咗呢一個星空嘅設計啦，然之後咧對 boot 咧都係勁有 detail，佢有星星，跟住然之後有埋 boot 嗰啲花紋咯，所以我覺得呢一隻咧都幾靚嘅。第二隻咧就係大家都會成日見到嘅噔噔水煮蛋博士裝，咁咧佢可以大家見到咧佢有呢個藍色嘅頭帽啦，然之後咧佢係着住一件博士衫嘅，跟住咧佢博士衫上面咧仲會有個 UFO 咯，因為今次佢哋係上太空做任務，所以都勁得意啊，仲戴埋眼鏡添啊！然之後第3款咧就係大家都會成日每個系列都會見到嘅兔兔。今次呢隻兔兔咧，我買咗細版啦，大版我就冇買到嘅。佢啲毛咧都同之前嗰啲兔兔一樣，都係好舒服嘅。而且佢今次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嘅顏色咧係星空嘅顏色咯。佢係每個角度望上去咧都係唔同顏色嘅，我覺得呢隻都真係幾靚。仲有一款咧就係4隻鎖匙扣入邊最特別嘅一隻啦，最新出嘅就係噔噔噔，佢係黑洞啊，佢勁得意咯。我想講一開始咧，我哋睇 Jellycat 嗰個宣傳單張，佢塊面都係勁黑㗎啦，佢係好似成嚿都係黑色咁樣啦。但我睇咗實物之後咧，原來佢係一個圓咕碌嘅面，勁得意喎。然之後咧，佢後邊嘅毛毛咧都係好軟熟，佢真係好得意，坐喺度勁得意咯。大家睇下。跟住咧，我最中意嘅一隻咧就係噔噔，我買咗狗狗嘅太空裝啊！呢隻狗狗咧係勁舒服啦，後邊會有2支火箭仔，好似太空人咁樣。而且咧，佢火入邊嗰啲毛咧都係有少漸變啦，就係橙色去到紅色啦。跟住咧，我頭先咧就去食飯啦，跟住我攞住呢隻狗出嚟咧，跟住嗰個韓國嘅姨見到咧，佢都要講 Kyowo 咁樣咯，超得意。韓國人都覺得得意嘅狗，買得啱。另外咧，仲有呢個，佢本身係有4款嘅。咁就包括太空人啦、巨星啦、火星同埋 UFO 嘅。咁我咧今次就係買咗其中3款嘅啫。咁其實咧佢個 gift set 係包啲咩咧？首先會有一個太空嘅包裝啦。咁可以見到咧表面上面咧係有寫住 Jellycat Space London 啊。咧佢仲包埋咧一張出世紙啦。呢一個咧係一個客製化嘅服務啦，所以咧佢可以咧問你叫咩名，然之後你可以打埋自己個名上去咯。個 gift set 咧仲會包埋一個 pin 啦，咁另外仲會有一 set 嘅 sticker 嘅。咁個 sticker 入邊咧其實就會有今次系列嘅公仔啦。好，咁而家咧就要開箱第一隻公仔啦。上面咧會有一段簡介啦，咁入邊咧係勁可愛㗎，我想講。好，咁第一隻公仔就係呢個，哇，好得意，佢係火星小朋友。哇！佢條眉毛勁好笑啦，好似關公咁啊！我想講我一次見到佢咧，我覺得佢勁似一粒肉，
軟咯。其實佢識笑嘅，但係佢最後而家整出嚟個版本係扁嘴。但係我覺得扁嘴更加開心，因為同佢條眉好襯。第二款呢就係瑞星，哇！呢個呢就係瑞星嘅本體啦。我想佢條眉勁長咯，跟住呢佢隻眼呢都會有一邊係着火嘅，因為坐喺度就係咁樣，跟住後邊就係勁長嘅一條眉。佢條眉呢唔係完全腍嘅，佢入邊都有嚿公仔主體，所以呢佢係可以整到個造型出嚟咯，好似係咁樣。輪到最後啦，你睇下個箱呢係大過頭先嗰個嘅1倍啊！因為佢嘅價錢都係大過頭先嗰個嘅，其實就係 UFO 小朋友。哇！佢入邊咧係同個箱一樣咁大嘅咯。哇！好似有 disco 咁啊！而家，哇！好得意啊！佢呢個質地咧，菇筍質地，跟住然之後咧上面呢度咧有條顏色嘅天線啦，然之後有對腳仔啦，跟住咧佢飛碟嘅後邊咧。就係有今次 mission 嘅一個標誌喺度。等陣先，佢真係好大，唔係講笑。佢係咪可以坐晒其他小伙伴上去？先係蛋殼博士。哇，好得意啊！佢可以載晒咁多個人翻屋企喎。其實佢成個嘅 Jellycat Pop-Up Store 咧係整得勁有意思咯，因為咧睇得出咧佢係超花心機去整今次嘅呢一個 Pop-Up Store 太空主題啦。本身我以為入到去呢就係一排排 Jellycat， 即係好似去到 Jellycat 專門店咁樣啦。咁但係唔係㗎喎，原來一入到去呢就要經過3間房先啦。今次 Jellycat 阿 Jack 呢就俾咗一個太空任務我哋啦，然之後呢就會歡送我哋呢去太空。再入到去呢就會介紹每一隻唔同新版嘅 Jellycat。我覺得成個體驗咧係超級好嘅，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去咗 Space Mountain 咁樣咯，因為有一個位咧係完全係升空啦，就會喺地面度起飛，跟住就會有啲地面嘅 Jellycat， 即係好似 Ricky 咁樣咧喺地面度可以揮手 say bye bye 啦，然之後咧就會進入超空間狀態，就會見到新嘅呢幾隻嘅 Jellycat 咁樣。我覺得成件事咧係勁有儀式感咯。即係咧 Jellycat 本身咧就係買呢個情緒價值買得滿滿，但係我覺得呢個 Pop-Up Store 咧，就算你唔買嘢咧，就係排隊入去睇咧，我都覺得已經係值回票價。另外咧，佢哋咧都會有一啲蛋頭博士啊，然之後有阿 Jack 啊，亦都有花生咧出嚟同我哋一齊影相，所以我覺得係勁得意啦。咁除咗1樓咧有呢一個 Space 嘅系列咧，其實2樓咧都會有一個 General 嘅 store 嘅，咁就係賣翻 Jellycat 一啲基本嘢啦，譬如水果系列啦、仔啦、兔仔啦，同埋一啲運動系列，譬如足球啊或者網球都會有嘅。另外咧都會有一啲細嘅鎖匙卡，買完所有嘢之後咧，仲有一個位咧就係佢哋已經去到火星完成咗呢個任務啦。嗰個場景我覺得佢真係有花心機去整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大家咧要留意嘅一點就係咧，如果你想買新系列嘅 Jellycat 咧，其實你睇完呢個展示廳之後咧，入到去後邊咧就會有個 mon 啦，然之後咧就俾你揀你要嘅 Jellycat 噶啦。咁其實咧現場咧係冇得俾你摸實物嘅，係你買完之後咧，佢先會幫你裝盒啦，然之後咧喺你面前同你確認翻咧你買嘅 Jellycat 啦係幾多隻啦，同埋點樣嘅。另外留意翻一點咧，就係因為排隊都需要時間啦，所以咧可能佢接龍咧就會比8點再早啲嘅。我哋買完嘢啦，睇完 Pop-Up Store 咧，其實我出嚟已經7點半啦。咁其實7點我已經見到佢已經截咗龍啦，所以大家就唔好預咁問嘅時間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成個韓國首爾嘅 Jellycat 第一個 Pop-Up Store 咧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嘅。如果大家喺12月28號之前去韓國嘅話咧，我都幾推薦大家去 Pop-Up Store 走一轉嘅。如果唔買嘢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去體驗下究竟 Jellycat 嘅魅力喺邊度啦。好啦，咁咧呢條片就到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，幫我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。如果冇意外嘅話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